世唱讚美歌聲，風雨電也歌頌，雲霧同眾吹送，全地就響聲勢無比。頌讚聲永不衰竭，全地要敬拜侍奉，高唱萬有之上，榮耀無限之全，全屬我主尊貴耶穌，所有我哋今日咧就嚟到呢個以西結書嘅異象嘅第6講啦。咁咧亦都係咧新聖殿嘅異象嘅第1講。我哋咧會講到咧呢個聖殿嘅結構嘅。嗱，一入到第40章至到48章呢9章嘅聖經裏邊咧，可以話咧係整個以西結書嘅最後一個段落啦。喺最後個段落裏邊咧，第一我哋睇到聖殿嘅重建啊，神將咧成個新嘅聖殿咧重新再規劃過，然之後咧。神嘅榮耀回歸，然之後咧神嘅子民復興，然之後咧就講到神嘅永恆嘅國度臨到，同之前我哋睇到嗰幾幅圖畫咧係完全唔同嘅。呢個圖畫咧係一個好興奮嘅，好重建嘅吓。如果大家咧有機會買新屋、搬新屋，你就好興奮噶啦。雖然咧一頭煙嘅，又要買呢樣，又要買嗰樣咁啊，但係雖然一頭煙啫喎，如果我哋沉得住氣咧。裏邊咧好多好興奮嘅嘢咧，係我哋喺度期待緊嘅。神喺呢個地方咧，俾以西結睇到咧，對以色列民嚟講咧，有一個期待，就話咧今日神嘅離開唔係一個絕望嘅，因為神一要翻嚟，唔單止要翻嚟重建翻個聖殿。聖殿係一個咩地方啊？係一個人同神相交嘅地方。本來咧人先嚟到離開神。以到咧神嘅榮光離開咗耶路撒冷，好似咧神都要撇棄佢嘅子民咁樣樣，係一幅好淒涼嘅一幅圖畫。但係嚟到呢個地方咧，就完全唔同。所以當我哋整合咗整個第40至到48章嘅意義嘅時候咧，我哋發覺到咧，整個未來嘅預言咧，就目的係要提醒以色列人，話俾佢哋知道，第一，佢哋唔係一班冇盼望嘅民族，不過佢哋而家佢係落喺一個相當淒涼嘅光景當中，而最重要嘅係咩呢？呢一種淒涼呢係不必要。有時我哋成日都驚，我哋好驚有苦難，係咪啊？但係有啲時候呢，我哋發覺呢，苦難喺我哋嘅身上面呢係不必要。有啲時候我哋所遭遇嘅苦難係因為神要懲罰我哋，或者神要管教我哋，以致我哋受苦嘅啫。有啲時候當然有啲時候當然我哋係因為為主嘅緣故嚟到受苦，嚟到受逼迫。但係喺我哋呢個咁自由、咁開放嘅社會裏邊，喺大部分嘅情況之下，我哋唔係好需要為主受苦嘅，苦都係自己覺得苦嘅啫，其實係唔需要。今日神要透過呢個咁樣嘅異象嚟到去咧，俾以色列人睇到，一方面神要重建翻耶路撒冷，重建翻佢聖殿，就好似咩咧？好似以色列人出埃及嘅時候，一路行一路怨，一時又冇水飲，一時又話冇嘢食，一時又話前無去路後有追兵，一時又話啲水苦，即係總之咧不停咁喺度埋怨，目的就係咩咧？希望神白白咁咩都俾晒佢哋，佢哋就唔使做啦。最後一步臨門一腳去到迦南地嘅門口，佢哋都話仲要拉隊翻去，個目的係咩咧？個目的就唔係真係佢哋唔想入去。個目的就係希望神話，最好你幫我打埋佢，你幫我清晒場，幫我執乾淨晒，你先俾我入去啦。我最好咩都唔使做。憑咩咁樣講法呢？係因為神話，如果既然你哋話唔入，你哋咪唔好入咯。咁你哋話你哋要死喺曠野，好啦，如你所願啦，你哋就全部死喺曠野啦。到有一日你哋死晒之後，
你哋話會俾人擄掠嗰一班啊，嗰班老弱婦孺咧，嗰啲婦孺就能夠安安靜靜咁入迦南。到時你就知道我係耶和華啦。咁其實以色列人係咪需要經過呢個咁嘅苦難嘅咧？係唔必要嘅。透過咁樣，神要話俾以色列人知道，你今日根本就自尋死路，係咪？咁所以咧，呢個意義就俾我哋知道咧，神係要話俾我哋知道咧，跟從佢嘅人咧係一班有盼望嘅人。整個異象嘅特色係話咩咧？喺第40章嘅第1節就話咧，我們被擄第25年，耶路撒冷城攻破後第14年呢，正月正在年初月之初10日，耶和華嘅靈呢就降在我身上，就將我呢帶到以色列地。嗱，呢個情況呢就同之前第2次見到嘅異象一樣啦。嗱，第一次佢見到四會幕嘅異象，佢喺迦巴魯河邊噶嘛，佢就喺本地見到嘅。第二次見到異象呢，神就將佢提咗耶路撒冷。呢次一樣，神又將佢提咗耶路撒冷。呢個呢仍然係佢自己嘅親身嘅經歷。呢個相當重要，係佢自己親身經歷，唔係佢自己聽翻嚟嘅，係佢自己發覺佢自己異象嘅裏邊呢，從迦巴魯或者係從被擄嘅地方呢，再一次帶翻去耶路撒冷地，係一個親身經歷嘅異象嚟嘅。第二呢，我哋發覺到呢，我哋頭先提過啦，呢個係充滿咗生機嘅異象嚟嘅。第一，耶路撒冷城喺佢而家呢個階段嚟講，散晒啦，已經渣都冇得剩啊！俾人用晒啦，燒晒啦，咩都冇晒噶啦。但係呢，喺呢個佢又發覺到呢，原來神再啟示一個，佢去到個聖殿嘅裏邊，同以前嗰個唔同嘅，靚過以前嗰個嘅，宏偉過以前嗰個嘅，堅固過以前嗰個嘅，又睇見神嘅榮耀再翻嚟，睇見成個異象係一個生氣勃勃嘅異象，係一個生氣勃勃嘅異象，而且呢，呢個係一個回顧同埋展望嘅異象嚟嘅。點解？透過睇見呢個異象，好似裏邊見到有一個舊約裏邊嘅影子，係咪？但係其實呢，裏邊又可以 project 到新約，所以其實呢，裏邊有好多唔同嘅解經家呢，有好多唔同嘅解釋啊。對呢個新嘅聖殿，新聖殿係教會，即係用靈意去解，定用字面嘅意思去解，就係話將來有一座咁嘅新嘅建築物，定究竟係點樣呢？嗱，其實呢，如果大家稍微睇下啲解經書呢，都眾說紛紜嘅，起碼都有3至4個唔同嘅解釋。呢一段聖經呢，難嘅地方難喺邊度呢？佢又冇話俾我聽用字面解啊，就用靈意去解。咁唔通將來新嘅聖城耶路撒冷會係一個咁嘅現象咩？咁定係而家究竟係千禧年呢？大家都仲未摸得到，但係好明顯呢，我哋呢需要從一個，如果從一個解經角度嘅話，我哋知道呢，呢一個異象係俾一班咩人睇嘅呢？我哋要留意個讀者好緊要。第一讀者係邊班人？係啦，被擄嘅猶太人啊嘛，係咪啊？被擄嘅猶太人，佢哋需要睇到咩？睇到前景。我今日落難，但係唔需要擔心。神叫我喺呢個地方安居樂業，咁但係咪我就係生於斯、長於斯、老於斯、死於斯呢？咁樣樣，定係點樣呢？我哋將來嘅發展會係點樣呢？城已經破咗啦，第14年啦，已經係咪啊？咩機會都冇啦，煙消雲散咯噃。喺咁嘅情況之下，我哋仲有咩指望呢？而神要透過呢一方面，我哋睇到回顧以色列人昔日所建嘅聖殿，後來所羅巴伯佢哋翻去重建嗰個聖殿都冇所羅門昔日嗰個咁靚，所以啲人大家見到嘛，佢哋起好咗個聖殿之後，有啲人又歡呼，點解未見過第一代嘅聖殿啊嘛？有啲人有度喊，點解？因為呢個同第一代嘅聖殿都仲係有距離。咁但係呢一度俾我哋睇嘅聖殿呢，又同嗰個聖殿又不能同日而語，size 又大好多，仲大過舊城耶路撒冷，宏偉又宏偉好多。咁究竟呢一個幾時會落實呢？咁有人就話千禧年啦，有人就話其實呢個就代表咗新約教會啦。咁究竟點樣應用呢？我哋大家仲要拭目以待。但係總之呢，呢個就話俾舊約第一代嘅讀者聽，目的就係話俾佢哋知道，你哋嘅信仰，你哋嘅神係唔會撇棄你哋嘅。有一日你哋仍然只要你哋歸回嘅話，神仍然開放呢一個神人之間接觸嘅呢個咁重要嘅渠道。幾時啟示嘅呢？我哋頭先讀啦，係喺正在年初月初嘅初10
新年新年新景象啦，係咪啊？咁呢，新嘅一年嘅開始，正在年初月之初十日，咁大家都會估計呢個就係應該係正月。咁以色列人嘅正月呢，就大部分呢就係我哋嘅時間4月。我哋大家知道以色列人有佢自己嘅農曆佢農曆嘅正月呢，就係逾節嗰個出埃及嗰個正月啊嘛。咁所以呢，好多時候呢，好多人呢就會將佢關聯到呢嗰個逾節嘅問題啦。咁但係無論點都好呢，我哋就發覺到呢個係一個新年新景象。神喺一個新年嘅時間，神要俾以西結先知呢，似乎睇上嚟聖殿又唔喺度啦，王嘅血脈都散晒啦，係咪啊？被擄咗，咁你但以理嗰啲貴胄咪擄晒過去啦，係咪啊？散晒啦，係咪啊？散晒咯，咁咩都冇嘅時候，咁點啊？人又冇，地又冇，冇晒盼望。透過呢個異象，先知被帶去一個新嘅聖所裏邊，新嘅聖殿嘅裏邊，佢再睇見祭壇，佢再睇見聖殿，佢再睇見神嘅同在，佢再睇見喺呢個聖殿裏邊竟然有活水流出嚟滋潤，而呢個死海都能夠復活過嚟。佢再睇到神再重新為以色列人嘅12個支派分地，充滿咗盼望，充滿咗重新嘅安排。呢個話俾佢知道，雖然北國10個支派一早已經攞散晒啦，已經，但係到神有一日歸回嘅時候，12支派翻晒嚟，好似呢一家兄弟已經呢淪落到散滿晒天地，都見到都認唔翻啊，都唔知道大家係以色列人啊。有一日神會再重新call翻晒佢哋翻嚟，然之後喺第48章嘅裏邊呢，有一節嘅總結就話：這城嘅名字必稱為耶和華的所在。48章35節，呢個係一個最大嘅安慰啊！呢個城被稱為乜嘢？耶和華的所在。耶和華呢個名就係神同以色列人立約嘅名嚟嘅。呢個立約就係重新翻話俾佢哋聽，你睇下我嘅約冇廢到，我仍然喺呢個地方。我哋去到第40章嘅時候呢，我哋就睇到呢，佢有一個異象啦，就將佢帶到以色列地呢。第2節就話啦，在神嘅異象中呢，帶我到以色列地，安置在至高嘅山上，喺山上面嘅南邊呢，仿佛有一座城建立。佢帶我去到嗰度，見有一個人，顏色如銅，手拿麻繩同埋呢量度嘅竿，站在門口。那人對我說：人子啊，凡我所指示你的，你都要用眼看，用耳聽，並且你要放在心上。我帶你嚟到呢個地方呢，特要指示你，凡你所見的，你都要呢告訴呢個以色列家。先知要被帶去呢個地方，點解呢？因為神有嘢要同佢講，要佢睇清楚，要佢聽清楚，要佢諗清楚。我頭先話過啦，呢個解釋呢有好多唔同嘅解釋嘅方法。一方面呢又好似好具體，有晒尺寸。但另一方面呢，又好似冇個咁大嘅地方，揾咁大座聖殿。但我哋唔緊要，我哋有啲唔明嘅嘢呢，我哋暫時擺低啲先，我哋搞嗰啲明嘅嗰啲先。嗰個天使呢，就同以西結講，佢話呢，你要用你嘅眼睇，用你嘅耳聽，同埋擺喺心嗰度，就話俾我哋知道呢，佢要留心用眼去觀察，然之後呢，用個心裏邊去明白。一方面，天使希望先知睇到咩呢？嗰個聖殿嘅無瑕。大家記得喺出埃及記嘅時候呢，神同摩西講點樣去建個會幕。到咗新約所羅門起聖殿嘅時候，神冇俾張職佢噶噃。所羅門佢自己出心嚟到去建呢個聖殿嘅，咁神都冇異議。但係呢，今次以西結先知呢，再睇到神再出一張職俾佢。新嘅聖殿係點嘅？呢一個呢，就可以話呢係同出埃及嘅時候啊嗰個會幕嚟到去相呼應。呢個相當重要，因為點啊？人始終諗冇錯，可能好好，但係嗰個職可能始終都有啲問題。今次神有另外嘅啟示俾我哋睇到呢，聖殿嗰個無瑕疵，再一次重新翻敬拜嘅禮儀啊！我哋遲啲我慢慢再睇翻啊，43章之後，祭司要點樣做，點樣帶領敬拜。再一次睇到神點樣嚟到同在，再一次睇到神點樣透過呢一個聖殿將福氣湧流出去，再一次透過分地嚟到俾到神
嘅子民睇到佢點樣繼續去祝福佢嘅子民，並且用繩量俾佢嘅地界，就落在佳美之處。所以你又留意到呢個人呢，呢個天使呢，帶住一條繩，同埋呢帶住支竿出嚟。繩係量大嘅地方嘅，竿係用嚟量短嘅地方嘅。第五節就話啦，我見殿嘅四圍有牆，嗰人手裏邊呢就拿量度嘅竿，長6肘。嗱，一般6肘呢就係1肘幾多尺啊？1肘就尺半，但係你留意啦，每肘係1肘零1掌嘅，即係話呢，呢一個肘呢，同我哋以往所認識嘅肘呢，又有所不同。我哋以往嘅一肘呢，就係手踭到手指尖，一般呢，就係話尺半。佢而家唔係，佢仲要多1掌，即係話呢，接近2尺嘅咯喎。咁所以呢，大多數人呢都相信呢個係一個特別神加恩典嘅意思，即係話照正嚟講呢，就係1肘嘅，但我仲俾多1掌你，即係呢，俾多個 extra， 俾多個 bonus 你嘅。所以呢，喺神嘅恩典裏邊嘅聖殿啦，聖殿係預表神嘅恩典啊，神嘅同在啊嘛，就話喺你嘅期待嘅裏邊再加多啲嘅，即係你期待之外更多嘅。所以呢，呢個1肘零1掌就係差唔多接近2尺，所以6肘呢，有人話呢就係超過咗10尺嘅，因為通常你6肘都係9尺嘅啫嘛，係咪啊？佢超過咗10尺嘅，去到11尺嗰邊。咁所以呢個呢，係我哋需要呢用心慢慢嚟到去理解嘅。一度咩呢？就度外院啦。呢度話俾我哋知道呢，大約呢新嘅聖殿就係咁嘅樣嘅嚇。聖殿嘅門口係向東嘅，所以呢，一先講呢，就講東門開始。聖殿呢係坐西向東嘅。神要呢建立一個更加完美、更加榮耀嘅聖殿。咁所以呢，一開始嘅時候呢，佢先講咩呢？先講東門，就係第5至到第16節啦。咁然之後呢，再講外院，再講北門，再講南門。咁其實呢一堆嘢喺度講咩呢？講嚟講去咧就喺度講尺寸，係咪？咁為咗方便俾大家睇呢，就俾大家睇一睇嗰個東門嘅尺寸。咁呢個東門呢，呢個就係入口啊！嗱，頭先如果你睇呢個圖呢，你就知道啦。呢個呢就係東門啦，因為佢用咗相當多嘅篇幅嚟到去形容啊，所以好值得我哋留嘅。呢度有樓梯級啦，有個門檻喺度啦，2個門檻喎，有嚇2個門檻，跟住呢就有啲 chamber 喺度，有啲房喺度，每個房有個窗，然之後咧呢埲牆喺呢度 cut 開咗嘅，每埲牆呢就闊一竿高一竿啊，即係呢差唔多10尺深，即係10尺厚、10尺高、10尺樓底咁高嘅。咁呢就呢個圍房咧門檻，個門檻呢就係即係高咗上嚟啦，佢行幾個樓梯級咧先入到嚟。咁然之後呢，一路呢就行入去呢度，再有一個門檻，跟住呢度個門廊啊，跟住呢度就有啲窗。咁變咗呢，大家有個平面圖睇下啦。但係有個東門就係咁樣樣，變咗呢就將個圖像化啦。咁大家睇到個尺寸啦。咁嗰個闊度呢，就係大約係43.75尺。咁啊呢個係10.5尺。佢一竿呢就係10.5尺啊。佢平均呢啲冚唪唥都係一竿。個門檻呢就一竿啊。呢個呢就一竿又多咁樣。咁你會見到呢，大約個東門就係咁啦。即係呢，有6間房，每邊3間。呢度呢就要有個樓梯入嚟。咁跟住咧，又發覺到咧，一共有6個套裝。呢度係南門、外院嘅南門、內院嘅南門、外院嘅東門、內院嘅東門、外院嘅北門、內院嘅北門，全部呢一 set 都係一樣嘅。你掌握到呢個東門咧，嗰個 floor plan 咧，你就知道咧6道門咧其實都係一樣噶啦。咁呢個第一個咧，我哋需要留意嘅。咁然之後講咩咧？就講外院啦，外院咧，嗱呢度咧就係嗰啲鋪石處啦，啊就係鋪石嘅地方啦。由長到長係500肘，啊由長到長，即係成個外牆啊，闊500肘。呢個闊咧就係闊500肘，咁呢度咧空間咧就冚唪唥都係100肘，你見到嚇。咁呢個咧就係一個外院嘅地方。咁外院咧，啊呢度有北門啦，啊跟住又度北門咧，跟住又度南門啦嚇。咁啲尺寸咧冚唪唥咧，都係同呢個東門嗰個尺寸係一樣，咁大家咧就唔會對住佢咧都唔知點度法。呢一啲咧就係叫做圍房啦，就係佢不同咁講，有啲圍房啊嘛。第10節啊，東門洞內有圍房係咪？啲圍房就係呢啲地方啦，即係一路行嘅咧有6個圍房喺度。咁這旁3間，那旁3間一樣尺寸啊嘛，
柱子又係一樣尺寸啊嘛。咁呢邊6肘啊，那邊有6肘啊。有量門洞啊，從圍房嘅房頂嘅後檐啊，到後邊咧就闊25肘，呢度25肘。咁然之後咧，門與門相對啊，圍房門與門相對啦嚇。有廊子呢度60肘。如果你就咁睇尺寸咧，暈低咗。咁所以咧就即係有個 floor plan 俾大家有個印象啦嚇。咁然之後咧就北門嘅樣式啦，咁你發覺到咧佢兩外院啦，朝北嘅門啦，長闊若干啦嚇。咁跟住門洞嘅圍房這旁3間，其實2間咧就話俾你知其實係一樣。咁跟住咧我哋就度內院咯喎，內院咧就係28到37節。咁而內院基本上咧就係大家向裏邊咧縮100肘。咁跟住咧3道門咧規格一樣。個內院咧喺外邊入聖殿咧有幾級？有7級。喺呢度入去咧有8級，有幾級樓梯嘅。咁你要入去嘅，講得好清楚噶。咁所以咧喺第28節就話啦，他帶我從南門咧就到內院，就照先前嘅尺寸咧嚟到量南門、圍房和柱子並廊子，都照先前嘅尺寸去即係一樣啦。跟住咧門洞兩旁廊子嘅周圍都有窗棂啦，門洞啦就長50肘，闊25肘，周圍咧有廊子長25肘，闊5肘。廊子咧就朝着外院，柱上咧有雕刻嘅棕樹，就登8層台階上到這門啦。出邊咧就行七級嘅啫，呢度上去咧就行8級嘅，行多一級嘅。咁然之後咧喺呢個門洞裏邊咧，內院呢就係從外院入去噶啦，同樣有南東北門3門咧，尺寸內院一樣啦。咁咧祭司喺內院嘅裏邊咧，呢個裏邊咧有啲屋仔嘅都係嚇，另外有桌子同埋咧呢一個宰殺牲畜嘅器具。咁所以咧喺解經嘅裏邊嘅時候咧，就會覺得哇，裏邊邊做到咁多嘢啊？裏邊嘅空間冇咁大喎，又擺台又湯又剩，做唔到咁多嘢嘅喎。咁所以咧為咗方便咧，就擺咗出嚟嚇，又洗祭牲又湯祭牲啊，喺晒出邊做啦咁樣。咁以往我哋知道啦，上一次我哋睇嗰個嘅聖殿嘅時候咧，我哋知道啦，聖殿嘅東面就係祭壇，聖殿嘅入口嘅南面咧就洗腳盆啦，北邊就係嗰啲台攞嚟湯祭牲喎。咁而家咧佢就將湯祭牲嘅咧就移咗去個廊裏邊啊，咁變咗咧就喺裏邊咧嚟到去咧洗淨祭牲啦，同埋湯祭牲嘅嚇。咁然之後咧呢度咧就有啲祭司嘅屋，就喺兩旁 PC 呢度就係啦，就喺呢度啦嚇，就喺兩邊。咁你見到咧佢專登咧你畫兩個缺口咧，就話咧雖然呢啲祭司嘅 chamber 係附喺內院，但係咧佢要喺外院出入嘅，就唔係直接咧入到去內院嘅裏邊嘅嚇。喺解經字面咧，佢就淨係話一定要喺呢度出入，但係咧聖經裏邊又話咧佢要喺呢個地方換衫，祭司唔可以直接喺外院咧入內院嘅，唔得嘅。咁呢度咧另外有2間房，呢2間咧又係俾祭司做守衛嘅房啊，看守祭壇嘅祭司就喺呢2個地方嚟到去睇住嘅 RP 2個位。你就發覺到咧成個部署嗱，呢啲 R 呢啲咧就係外院裏邊咧有啲嘅房喺度嚇，嗰啲房係咩咧？咁聖經裏邊都冇解釋嘅。咁但係咧有啲解經嘅家就話咧呢一啲咧係攞嚟俾嗰啲敬拜嘅人啊，攞嚟獻祭啊敬拜嘅人。所以咧呢度咧有4個 kitchen，K1 係咪都叫 K1 嚇？喺4個角落頭就係攞嚟咧俾嗰啲百姓咧嚟到去咧煮祭牲用嘅。咁然之後咧呢2個 K2 咧就係喺呢個聖殿嘅西邊後邊呢2個房咧都係廚房嚟嘅，就係攞嚟煮祭司嘅祭物嘅。聖殿喺度，跟住咧2肋祭司嘅房屋，出邊咧1、2、3、4、5、6肋啊，每一埲牆啊，東北南都有1肋俾啲奉獻嘅百姓所用嘅房屋。4個廚房俾百姓用嘅，後邊呢度2個廚房咧就俾祭司用嘅。個結構係點樣嘅咧？咁內院嘅設備咧就有聖殿啦，有祭壇啦。祭壇就喺呢個聖殿嘅東邊啦。嗰個人咧帶以西結嚟到咧聖殿嘅廊子裏邊咧，亦都去度呢個聖殿廊子嘅尺寸，然之後咧就帶佢入去聖所裏邊，再度裏邊嘅內容，然之後再入去度到以聖所。哇！呢個好特別喎，
先至能夠有機會入到至聖所，係一件好特別嘅事，因為至聖所淨係大祭司先入得嘅啫。呢件呢係一件好值得我哋留心嘅事情啊！咁似乎呢，神呢俾以色列民呢特別一個恩待，就係睇見呢一個內院嘅設備。另外呢，我哋睇見呢聖所嘅柱啊嘅長柱啊，嗱呢一個呢就係大有個聖殿啊。其實呢一個呢係牆嚟㗎，個厚度幾多啊？6肘喎，10尺厚啊，同外牆一樣。我話點懵都唔諗啊，10尺啊，成10尺有多咁厚。咁呢度呢，分隔聖所同埋至聖所中間呢一幅牆呢，都有2肘咁厚，啊，都有2肘咁厚，相當之厚㗎嚇。咁想話俾我哋知道咩呢？裏邊呢係唔容易有破口啦，係相當之呢安穩同埋可靠嘅。嗱，聖殿包括咗外院、內院同埋聖所、至聖所，係咪？呢一個呢就淨係聖所同埋至聖所個平面圖啦。呢個就係台階，即係話呢，入咗呢一個係內院範圍，佢仲要行梯級先入得到去呢一個嘅聖所同埋至聖所嘅，啊嚟到敬拜。咁啊2條柱啦，呢一度呢有條入去呢一個嘅聖殿嘅廊子啦，咁然之後呢一度呢先至係個聖所。聖所裏邊呢有金香壇啦，有呢一個嘅燈台啦，同埋呢一個陳設餅啦。咁然之後裏邊呢個至聖所呢，亦都係淨係有約櫃。不過呢度就冇再提到啦，冇再提嗰個約櫃嘅問題啦。咁相信呢，將來呢就係因為呢我哋呢神嘅榮耀呢自己進駐喺裏邊，就唔需要一個人手做嘅約櫃。咁所以呢，整個結構呢就係咁樣。咁然之後你會留意到呢，佢側邊有啲旁屋啊。聖經裏面記載呢係越高呢就越闊嘅。咁聖所個旁屋呢就係咁樣嘅，有3層嘅。咁但係呢個解釋就係咩呢？咁有啲人嘅解釋呢就話呢，當嗱呢個樓梯嚟㗎嚇，當佢一路嚟到上樓梯嘅時候呢，越上嘅時候呢就越高，越高呢個視野就越闊。佢都係知道呢咩呢？神嘅兒女呢應該呢一路提升佢自己嘅層次嘅時候呢，佢嘅視野呢就應該呢係越闊嘅。咁然之後呢，聖殿嘅內部係點樣嘅呢？咁啊裏邊有啲咩嘅雕刻呢？咁裏邊呢就雕刻咗2種嘅圖像啦，主要係就係基路伯同埋呢棕樹啊。咁棕樹呢，我哋知道啦，棕樹係代表住勝利啊嘛，喺聖經裏邊嚇嚟到表達呢嗰個生命嘅豐滿啦。而嗰個雕刻嘅圖像講到基路伯呢，同迦巴魯河邊見到嗰個4活物有少唔係好同。4活物有4塊面嘅，佢呢度淨係講2塊啫，啊，淨係講2塊啫。咁主要呢係指到呢，即係人同埋王啊，獅子係萬獸之王啊嘛，王同埋人之間嗰個組合，話俾我哋知道呢，即係將來喺聖殿嘅裏邊呢，俾我哋睇到嗰個生命力啊，係知道呢神喺神子民中間嗰種生命同埋嗰種嘅王權啊。咁去到外院嘅聖屋啦，啊，去到第42章，咁第42章呢，佢又帶我出嚟呢，向北啊，到外院啊，行翻轉頭喎，又帶我呢入嗰啲聖屋嘅裏邊。以前呢，北門呢入嚟呢，就見到個窟窿，挖咗個窟窿呢，見到裏邊有啲屋，有道門啊，入到啲屋裏邊呢，就丟滿晒嗰啲古靈精怪嘢喺度嚇。呢度呢又唔同啦，一入到呢個聖屋呢，一排順着空地嚇，一排喺北邊，一排就喺呢個鋪石地嘅屋相對嚇。呢個聖屋呢，就長100肘，闊50肘等等嘅嘢嚇。聖屋嘅裏邊有啲咩呢？13節，他對我說啊，順着空地嘅南屋北屋啊，都是聖屋，親近耶和華嘅祭司啊，當在那裏呢吃至聖之物，也當在那裏呢放至聖之物，就係素祭、贖罪祭同埋贖愆祭，到此處為聖。放咩㗎？放聖物嘅。之前係放咩㗎？放埋嗰啲偶像啊，嗰啲咁嘅嘢度。個氣氛係好唔同。祭物係神呢所分別為聖嘅，所以呢，我哋奉獻啊各方面嘅嘢呢，其實呢都係神所分別為聖。第二呢，呢個地方呢，亦都係呢專係用嚟咩呢？歸俾親近耶和華嘅祭司享用㗎嘛。呢度話第13節嘅下半節就話親近耶和華嘅祭司當在那裏吃啊嘛，係咪喺嗰度領受，喺嗰度領受嗰啲嘅祭物啊。所以呢，係親近神嘅祭司呢額外有嘅一啲嘅福氣。到咗第14節呢，頭先我提過啦，就祭司進去出了聖所的時候，不可直接到外院啦，又唔得喎。喺外邊直接入去又唔得，喺裏面直接出嚟又唔得，就要點啊？要喺聖屋嘅裏邊放低佢哋公職嘅衣服，因為呢個係聖衣嚟噶嘛。咁啊，着翻別嘅衣服呢，先至可以呢到外院嘅裏邊。即係話呢，中間有一個緩衝區，出邊係俗嘅，
裏邊係聖嘅。咁呢個係話俾我哋知道咧，其實神有佢自己一個規格嘅要求嘅，對侍奉嘅人員有佢嘅規格嘅，唔可以話我最緊要方便啊嘛，係咪？我哋方便就係以自己做中心，我哋要執得整齊，着翻啱個規格，就係以神嚟到做中心啊。咁所以咧喺呢個地方裏邊咧就話俾我哋知道，整個嘅結構、整個系統啊、換衫啊等等咧，全部咧都係以神嚟到做中心。咁所以咧去到咗第15節至到第20節嘅時候咧，個總結係乜嘢？第42章15節就話啦，他量完了內殿，就帶我出朝東嘅門，量院嘅四圍，他用量度嘅竿量四圍，量東面500肘用竿，量北邊有500肘用竿，又量南邊有500肘，又轉到西面又用竿量500肘。他用四圍有牆，長500肘，闊500肘，要分別聖地同埋俗地。整件事就係咩啊？就係要話俾我哋知道，神要將聖俗分開。所謂 holy 嘅意思啊 ，holy 點解？其實一切就係講咩呢？分別。一切用 holy 就係講分別啊嘛。聖俗有分。今日基督徒同世界上面嘅人有咩分別啊？應該係有嘅喎。世界嘅人喺黑暗裏邊啊嘛。從神嘅角度嚟講，世俗嘅人呢，隻眼睇唔到神啊，眼睛唔明亮呢，就全身昏暗噶嘛。耶穌話：咁我哋呢，我哋係世界嘅光嚟嘅喎，我哋係世界嘅鹽嚟嘅喎。咁所以呢，人應該從我哋嘅身上面呢，認出我哋一種獨特嘅身份。佢接唔接受另外一件事，係咪啊？佢可以唔中意你，但係佢唔可以否定我哋嘅身份。今日呢個情況就係，我哋呢希望個個人都中意我哋，就唯獨我哋冇考慮到神中唔中意我哋。啊，呢個係最嚴重嘅問題。神喺呢個地方就要睇咗乜嘢係聖，咩係俗。聖嘅意思就話，你再一次翻轉頭，要討神嘅喜悅，以神嚟到做中心，敬拜分別聖同埋俗嘅地。點解要度好晒規格？度好晒規格就話俾我知道，神做嘢係有規有矩嘅，唔係是是但但嘅，唔係隨意嘅。每一個地方有晒尺寸，每一個地方分清楚個用途，聖同埋俗，祭司做個角色，每一個地方每一點都清清楚楚。喺整個聖殿裏邊，我哋發覺到有佢自己嘅規格，外院、內院，每一個規格呢。所以呢，大部分呢，我哋可以嘗試呢，都可以用文字呢將佢度晒出嚟之後呢，你要發覺到呢，每一卷解經書呢畫出嚟個 floor plan 大致上都係差唔多。立體模型就個個都有啲唔同，因為點解呢？除咗某幾個地方之外呢，神係冇講嗰個立體嘅 dimension 嘅，所以立體做起上嚟呢，就比較困難啲。從聖所啟示嘅構造同埋樣式嘅重點裏邊，我哋得到啲咩啟示呢？神對我哋嗰個要求、嗰個規格究竟係點樣嘅呢？我哋有冇從聖經裏邊吸收到聖經裏邊神話俾我哋聽做基督徒有咩規格呢？第二個，教會嘅構造應該點樣先至更堅固可靠呢？吓，我哋侍奉嘅重點又係點樣呢？咁呢個好似好抽象咁樣。神有咗呢個規格嘅時候，仍然我哋需要努力嘅。所以耶穌話：我嚟唔係要廢掉律法。我哋好以為因信稱義啦嘛，咁律法咪可以擺埋一邊咯？冇啊！耶穌嚟點解要成全律法？耶穌嚟要成全律法就係話俾大家知律法係唔可以廢嘅，所以我要嚟成全佢啊嘛。如果廢咗廢咗嚟廢咗咪得咯，使乜成全啫？耶穌嘅意思係希望我哋能夠完全好似我哋嘅天父完全一樣，去到一個地步，俾人打完左邊可以俾埋右邊人打嘅。哇！邊有啲咁事啊嚇？人係最怕吃兩樣咩？第一就係最怕吃苦，第二就怕吃虧。咁蝕底嘢都做嘅咁啊！如果我哋大家翻轉頭睇下耶穌，耶穌嚟佢爭過啲咩嘢？耶穌嚟咩都冇爭過，耶穌嚟係俾嘅，咩都唔係佢嘅，個阿媽唔係佢嘅，借個肚嚟生嘅，出世張 BB 床唔係佢嘅，馬槽嚟嘅啫。死嘅時候十字架唔係佢嘅，葬嘅時候個墳墓都唔係佢嘅。佢有咩？佢咩都冇。今日我哋嘅難喺邊度啊？我哋咩都覺得我哋咩都有啊！嗰啲係我噶嘛，寫住我名噶，我噶。當你揸住咧，唔放咧，就論盡。我哋咩都冇，我哋原本就係咩都冇嚟。神就將呢一切交俾我哋去管理。聖殿都係
神嘅聖所都係。我點樣能夠讓神嘅殿、神嘅家建造得更加可靠呢？更加堅固呢？親近神嘅祭司，頭先我哋講過，佢食聖物嘅，佢哋被分別為聖。我哋侍奉神嘅人咯，到咗新約嘅時候，我哋話個個都係祭司啊嘛，係咪？信徒皆祭司啦，個個都咁大喎，大家都咁高咁大喎，大家都係祭司喎，係咪？咁你祭唔祭都係祭司噶啦。我哋有冇將自己真係分別出嚟？即係有時我哋覺得，我哋喺某一個位置嘅時候呢，我哋特別聖啲嘅，我哋就唔敢造次嘅。但係呢，退咗個崗位落嚟，譬如話今年做部長，哇，今年都要醒定啲啊，做嘢嗰方面係咪？今年退咗落嚟啦，休息啦，哇！嗰年可能放肆啲嘅喎，靈修又差啲，祈禱又差啲，呢樣差啲，嗰樣差啲，樣樣都差啲就差好遠嘅咯。我哋有冇睇到嗰個親近神、侍奉神帶嚟嗰種福氣？神將1000交俾我哋好，將3000、5000交俾我哋好。神俾咗呢樣嘢你，等你再投資，翻嚟，哇有 return 再投資，係咪？以至到我哋嘅投資不停嘅嚟去增值，呢個係神期待佢自己嘅子民嘅。我哋唔好諗住，唔係㗎，我哋只問交銀不問收穫㗎。耶穌一腳就兜咗你出去。聖經裏面成日都話嗰啲咩3倍啊、5倍啊、10倍嗰啲咩嚟㗎？數㗎，神逐粒數啊。點解啊？神唔係只問交銀不問收穫嘅，佢又要你交銀，佢又要有收穫。所以呢，我哋作為神嘅子民嘅時候呢，我哋唔可以睇唔到親近神所帶嚟嘅福氣，成日都以為我哋為主犧牲，我哋犧牲好多，我哋犧牲好多，係咪啊？而家捱得幾辛苦都冇所謂，因為睇到咩？因為睇到將來嘅回報，係咪？將來嘅回報其實唔單止喺天上面講，地上面都有回報噶嘛。喺我哋侍奉嘅生活嘅裏邊啊，我哋有冇將聖嚟到分別出嚟？聖經裏邊詩篇話過嘛，情願喺神嘅殿裏邊開門口，係咪啊？好過住喺惡人嘅屋裏邊。有一次呢，有個傳道牧師就話。你要記住啊，教會神嘅家都係大家嘅家噶，大家屋企嚟嘅啫，同大家屋企一樣啦。咁啲弟兄姊妹就啲嘢亂劈咯。點解屋企都係咁啊嘛？但係你記住啊，呢個唔係自己屋企啊，呢個係神嘅家。咁我哋需要識分咯喎。神嘅家有神嘅家嘅做法。咁整個嘅結構我哋睇上嚟呢，原來神嘅殿係要俾我哋有重新嘅盼望。喺失落嘅裏邊，神要重建我哋嘅希望。喺懲罰嘅裏邊話俾我哋知道有安慰，喺完全鬆散嘅敬拜生活嘅裏邊，神話俾我哋聽有規格。喺道德宗教墮落嘅裏邊，神話俾我哋聽要分別為聖。呢一切都係神要透過呢一個新嘅聖殿嘅架構啊，等你再重新睇翻呢啲好重要嘅事實。咁所以呢，有幾個反省呢，希望同大家嚟到留心。咁下一次呢，我哋進到新聖殿嘅異象，講敬拜咯吓。我哋今次講硬件，下次呢開始講軟件啦。我哋就停喺呢度，我哋一齊低頭祈禱。我哋多謝主，雖然喺你管教你自己嘅子民嘅時候，你不惜一切，你連你自己嘅聖殿都拆毀，為咗要管教你自己嘅百姓。但係我哋嚟到你面前嘅時候，我哋求主憐憫，你求主幫助。叫我哋睇見新嘅聖殿係何等嘅雀躍，叫我哋睇見新嘅聖殿有幾咁清楚嘅規格。新嘅聖殿嘅裏邊，你咁期待你自己嘅子民百姓同埋侍奉人員再一次分別為聖。我哋求主就幫我哋睇見呢個異象嘅時候，我哋就唔會覺得我哋今日所面對嘅難處係吃苦，而係一個挑戰。我哋相信我哋有一日可以好似以賽亞先知咁講。當我哋睇見我哋勞苦嘅功效，就心滿意足。我哋就將到我哋自己嘅生命交託喺主嘅手裏邊，求主你保守，求主你潔淨，求主你使用。聽我哋嘅祈禱，奉耶穌基督嘅名。阿們。要敬拜侍奉，高唱萬有之上，榮耀無限之